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 歡迎睇我 channel 啊。咁你暫時嚟講呢個平台咧就會分享一啲地產嘅事啦，同埋一啲真係買樓或者租樓嘅技巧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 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咁今集咧就會同大家講啦，無論你係一個業主，你係想買樓或者租樓咧，其實一定要睇晒成條片啦。咁我喺未開始之前咧，咁希望大家訂閱咗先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係有用或者有價值嘅咧，記得 like share 啦。其實都好幾年前嘅啦，有一個客埋去我其他同事個櫃台，佢就話想租樓。咁當然即係我同事啦，梗係好熱心去同佢揾啦。咁點知佢行完翻嚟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業主嚟嘅。如果你係想買樓嘅，你緊記話俾你聽，你係業主。如果你係想租樓嘅，你就係話想放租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做貿易、做銷售或者做一個 agency，個個都係賺個差價。個差價點嚟咧？就係你平啲，佢貴啲；你平啲，就佢貴啲。中間就攞咗個利潤嘅。點解我而家提到一樣嘢咧？就 for example 啦。如果你係想租樓，你諗住拎1萬蚊租樓，但係你會埋去同佢講：喂，我想1萬蚊租樓。我相信嚟講，個 agent 就會同佢講要1萬。但係如果你個業主埋台咧，同佢講：喂，我想放租喎。相信嚟講，佢會同你講話1萬咯，或者更加低嘅。咁我唔敢講話全部都係咁，但係呢啲係真係真實講。如果佢唔識揸高個價，或者撳低你嘅價，根本就冇做到成交。大家都知道。如果賣樓更加誇張，如果你賣，我陳單位我想放賣，我350啦。咁如果嗰個人嚟買樓咧，我360、370啦，市價升咗。嗱，所以咧其實大家就要攞到呢個技巧啦。呢啲係真係真人真事嘅。你唔識個 costing， 根本你就唔識做。你 for example， 又舉個例子俾大家睇。如果你做裝修，你唔識裝修嘅，你點知入邊逐個窿幾多錢，鋪塊磚幾多錢咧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嗱，呢個個案咧就帶動咗另外一樣嘢。另外一樣嘢就話有2個真實個案嘅。嗱，細 A 或者地產代理炒樓賺錢，你見到幾多新聞都有。但係呢個咧就係真係好經典啊！點解咁經典咧？有一個業主，佢竟然咧混入嚟做地產代理，去考個牌。點解？喺樓價高峰期混入嚟有乜好處啊？梗係想賺到盡啦。但係你話佢賺唔賺到錢？你自己講，賺唔到你都傻嘅，冇可能賺唔到啦。睇住個市點升，睇住個市點跌，佢可以用到最高價550萬賣走自己一間300幾尺嘅單位，賺到盡。跟住佢點啊？繼續做？你又傻嘅，話俾你聽，梗係辭工唔 Q 做啦，啱唔啱？所以咧，你唔懂得呢個行業嘅嘢，你根本就唔識做。每個業主就覺得你揾到一個地產代理好忠實，好忠實。其實唔係話冇，唔係嘅，咁總有即係啲好人嘅，啱唔啱？所以咧，我甚少做二手嘅。二手有樣嘢就係話，你一定要依度撳低啲，嗰度加高啲，你咪做到成交咯。如果唔係，點會做到成交啊？不過上年嚟講，我做得3單二手，3至4單二手，我咧就透明度好高，因為我啲價錢係坦坦白白拎出嚟嘅。哦，第一單話俾你聽，哦，個客俾到幾多錢，業主俾咗幾多錢，咪坦坦白白話俾你聽咯。賺多1萬我都唔會嘅，因為佣金我哋分成又有幾多咧？第二單係賣嗰啲200幾萬樓。全部 fans 嚟嘅，我話俾你聽，全部粉絲客嚟嘅，所有嘅嘢唔呃人，正正常常賣咗個單位。最經典一樣嘢係粉絲業主遇咗一個粉絲客，我哋呢啲好公平、好公正嘅。第3單買一間御半山，一出嚟就買，你呃人冇得呃嘅，話俾你聽，我係叫佢賣咗，而家咪升晒咯。另外仲有一單，哇！依單真係夠經典，我話俾你聽，點解咁經典啊？個客話俾你聽，我要買個單位。當其時揾到個單位啦，弊家伙啦！點解？業主唔俾用，蝕得好撳，帳面唔好理佢買樓嗰陣時有冇回贈幾多 percent， 唔理佢回贈4% 10% 唔好，但係帳面都蝕緊300萬。咁你話個業主俾唔俾用？梗係唔俾啦，300萬喎，你俾唔俾啊？跟住落去同個客講，個客就我啲粉絲啊，佢同我講點算？加咗價咯，已經話俾你聽，已經加咗30萬落去噶咯。個業主就話：我唔俾佣，我要加多8萬蚊
死啦，點做啊？外區同事話冇咯㗎啦，外區同事話呢張單死緊啦，冇錢賺，係咪？咁大家知道啦，其實做二手分成或者做地產代理分成係好少嘅，唔多，直接你有一個 certain amount，你至可以賺得到錢。我真係好 appreciate 呢個客，我真係行去同佢講，太太，即係佢兩夫婦嚟，我就同佢講，業主唔俾佣，咁呢張單淨係你俾個佣金，我同外區同事 share 啦。佢即刻講，其實佢好公平、好公正嘅，佢唔會呃你一分一毫。佢就話俾我聽，其實爭幾多錢？我話8萬蚊。佢諗都冇諗過 ，Johnny 我就加8萬啦。最終我好欣賞呢個客，呢個客咧對我響呢個地產行業入邊咧，我係好 respect。即係講咗一句，我哋做地產助理，我覺得我自己係好珍惜。個同事，我啲同事都話：哇，呢個客咁好人嘅，就咁話加完30萬，一陣間又話加8萬嘅，咁好人嘅，真係見都未見過。所以喺度咧，我好多謝我嘅粉絲係。真係好 respect 我嘅工作，或者係真啊嚇！所以如果大家聽清楚一樣嘢，攞到個技巧，你係業主，你想賣樓，你想租樓，全部掌握你之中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如果你覺得有用嘅，like 下條片，訂閱下 channel，以後仲有大把你聽。下次見，拜拜。